好，年宵下個月就係啦，咁啊改咩名好？咁11點半咧就會公開個結果，好粗暴嘅，純粹最多票嗰個就會係成為活動名噶啦。而投稿者咧，我哋會求其揾啲禮物俾你嘅咧，我哋睇下邊個贏。如果某一位贏，我真係有仇報仇啦，唔使拗，大家唔使拗。一開始咯，江仔嘅馬燒燒同埋年宵大打，一嚟已經有質素啦。跟住咧就食個新字，最新消息，哇！跟住有啲咧 sell 文采啦，馬上風燈報春宵啊！勁啊！呢個勁啊！不過芝麻芝士都勁。香港年宵大王見面會，其實我幾中意呢個㗎。跟住咧，車長斷酒薰陶夜年宵，但夜年宵用呢個年嘅，佢想玩下啩？你幾好笑啊！你呢個好中意呢個解釋。我坐下年啊，車長解釋翻年宵夜微醺，有夜晚嘅感覺，有啤酒同埋滷水鵝嘅味道。最後5強分別係馬上風燈報年宵、年宵夜微醺、斷酒薰陶夜年宵同埋年宵大打。得4個嘅，又話5強嘅，因為 YouTube 得4個位你揀嘅啫。交俾大家，江仔好努力拉緊票，追得好緊喎，3-4票之差啫喎。哇！年宵大打即刻上，邊有力咁邊上。哇！年宵大打上到第2位啦。果然拉票係有用。好啦，答半啦，而家停啦。好，馬上風燈報春宵20%，年宵夜微醺23%，年宵大打28%，斷酒薰陶夜年宵29%，險勝1%。車長勝出，即係2票到啫喎。斷酒薰同夜年宵勝出就會成為我哋下個月嘅活動名，所有嘅宣傳都係呢個㗎啦。好，執禮物。